大家好，喺上一條片入面就帶大家去包河行下，仲喺海拔2620米嘅山頂餐廳，一邊睇住震撼嘅雪山美景，一邊嘆 lunch。如果大家對嗰座壯麗嘅包河雪山有興趣，或者想睇下間景觀超正嘅餐廳，記得去睇返我哋上一條片。打完卡落返山之後，我哋就返到去策馬特小鎮，準備去拆一餐令人期待咗好耐嘅牛扒大餐。冇錯，呢集我哋就會帶大家去一間喺當地非常之出名嘅牛扒館，叫做 Pulsley Subi。呢頓晚餐真係只有極致美味4個字可以形容。事不宜遲，即刻同我哋一齊去片。因為由山上落返嚟都比較早，距離食飯時間仲有一大截，我哋就喺小鎮周圍行下 hea 下，行到個人有少少口痕，就順手買咗個栗子奶油甜品，一擺落口真係好滑，而且甜度啱啱好，完全唔會流。食完甜品，我哋決定搵個地方坐低飲杯嘢。呢間餐廳其實係當地好出名嘅5星級酒店 Grand Hotel 嘅一部分。佢哋個戶外露天座位區真係冇得頂，嗰陣時陽光曬落嚟暖粒粒，我哋就點咗些小嘢飲同小食，一邊曬太陽一邊放空。坐出邊最大嘅着數係時不時仲會見到傳統嘅觀光馬車喺你面前嗒嗒嗒咁行過。周圍嘅氣氛真係超到爆，非常之悠閒。呢啲先至係瑞士小鎮應該有嘅慢活節奏。放鬆完一輪，終於到咗最期待嘅晚餐啦！一踏入去餐廳，佢嘅裝修真係好有 feel，全木質嘅台凳，俾人一種好溫馨、好復古嘅感覺。一開門嗰陣超濃郁嘅牛扒配油香就直接撲鼻而嚟。不過呢，有一點要提提大家。一入到去，我哋就覺得裏邊有少少熱，可能因為餐廳係喺地下室，加上每一台客都喺度燒緊牛扒，所以入邊嘅抽風就稍微弱咗少少，有啲焗。睇翻個 menu， 呢度最吸睛，亦都係最特別嘅招牌菜，就係鐵板牛扒 Steak on the Iron。我哋周圍望下，基本上全場90%人都係叫呢個。咁我哋都唔使諗，即刻 order 咗2款。第一款係頂級辣眼牛扒 Prime Rib Eye， 價錢係跟 size 嚟計，大概係40到56瑞士法郎之間，大約係38至53磅英鎊。第二款就係菲力牛扒 Filet O Beef， 一樣係睇份量，價錢大概係54到77瑞士法郎。大約係51至73英鎊。點完餐之後，店員好貼心咁幫我哋送上圍裙，驚等陣間啲油彈到件衫污糟。到牛扒上台嗰一刻，成個視覺同聽覺效果簡直係震撼眼球。塊鐵板發出吱吱聲，咁樣超誘人嘅聲，仲有一陣陣白煙。肉香升空，呢種相機食先視覺拉滿嘅體驗真係好得意，好有儀式感。佢將嚿牛扒擺喺熱辣辣嘅鐵板上面，最大嘅好處就係你可以自己快身大廚，你想食3成、5成定係全熟，完全由你自己話事。切一嚿落去鐵板度，兩邊稍微煎一煎，外皮帶點微焦嘅香氣，完全鎖住入邊嘅肉汁。你睇下個肉質真係鮮嫩多汁，咬落去滿口都係牛肉原汁原味嘅鮮甜同濃郁，肉質超級 juicy 同 succulent， 好有肉感。而且呢道菜仲包埋幾款配菜，有薯條、椰菜沙拉同埋馬鈴薯，每一款都整得非常新鮮同野味，啱啱好可以解到牛肉嘅油膩感。醬汁方面都好豐富，一共有3款。香草牛油、酸奶油同埋燒烤醬，攞嚿肉去煎少少香草牛油，睇住佢喺熱辣辣嘅肉面上融化，真係好正。雖然食完牛扒之後2個人都已經好飽，但係最後我哋都點咗一份 dessert， 為呢一餐飯嚟個 perfect wrap up。呢個係香蕉朱古力醬配雲呢拿雪糕，
濃郁嘅朱古力味、冰涼嘅雪糕，加埋香蕉嘅甜香，經典組合冇得輸。總括嚟講，我哋對 Postley Subley 嘅嘢食同埋成個體驗都超級滿意，絕對值得俾夠5粒星，強烈推薦俾計劃緊去策馬特玩嘅朋友。好啦，呢集嘅策馬特美食之旅就到此為止。下一集我哋將會開啟瑞士第3日嘅行程，我哋會起程出發去超夢幻、好似仙境一樣嘅格林德艾 Grindelwald， 而且仲會公開我哋接住落嚟會住嘅酒店。如果唔想錯過嘅話，記得 subscribe、開心 share、俾個 like 同埋撳個鐘仔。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